啱啱 book 咗機票，連我阿媽都話我衰咯。心諗其實我仲有1個月就見到你啦，哈！要去呃你個 best friend 係一件好難嘅事。今日係7月3號，咁我啱啱咧就做咗一樣好興奮嘅事，啱啱 book 咗機票，係我就 book 咗7月1號6點鐘到 Toronto 啦。跟住咧，點解要 book 7月1號咧？就係因為我個 best friend 佢就要過嚟加拿大啦，同佢男朋友。跟住咧，我就決定唔話俾佢聽。佢係7月1號嘅6點幾會到啦，即係我會早佢40分鐘到 Toronto， 喺同一個機場。我上一次翻香港係19年啦，而家係2022年啦，so 我已經19年之後已經冇見過佢，但係 I'm so excited，OK？好，到時就睇下佢咩反應，希望佢會開心到喊。or maybe not， 但係 I'm not sure。其實我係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啦，但我 delete 咗啦，我係 signal send， 即係佢會 show you deleted the message 㗎嘛。咁希望佢唔會問到咩事，因為佢如果問我嘅話，我哋應該會破功，我應該會話俾佢聽，因為我太興奮。但係 anyways， 我哋7月1號就再翻嚟，幾個月後見。有一個 update about 我個 friend， 我要更正翻先。而家係3月10號，即係琴日係3月9號嘅時候，我係 book 嗰張機票。我唔知點解自己會改咗7月3號啦。But anyways， 咁我 delete 咗個 message 之後咧，我就費事佢問我你揾我啊定唔知乜嘢咁樣啦。因為咧我同佢講嘅時候咧，我係話4號去到8號嘅。咁咧。跟住咧，我就話：爹哋媽咪話1個禮拜咧唔 worth the price 咧咁樣咧，咁我就話好 sad 啊，冇得見你咁樣。但係咧邊話咧，我自己另外一邊就笑到傻咗。但係我係有良心責備自己啊，唔好嬲我明唔明？我就係咯，死啦！我係咪好衰咧咁樣？連我阿媽都話我衰咯。跟住我就有諗過，好唔好話俾佢聽？但係咧 Justin 咧係非常之贊成我唔好話俾佢聽啦，所以你要賴咧就賴佢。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咧佢就係處於一個非常之唔係幾開心嘅狀態啦。但係咧我而家咧又 kind of 樂在其中，喺度呃佢話我見唔到佢，唔係咁，所以咧我就非常之期待佢嘅反應。如果中間有啲咩 update 咧，我再同你哋講。我而家要 update 下榮榮嘅狀況。榮榮咧就話：我今年會唔會見到你啊？其實咁樣啦。跟住我就會12月啊嘛咁樣啦。跟住心諗其實我仲有1個月就見到你啦，哈！So 跟住咧，我仲要係咁喺度同佢講話，佢嚟到加拿大要做啲乜嘢啦，跟住爭啲就唔小心被佢發現，但係我就係咁補翻話，叫 Sheena 帶你去叫爹哋媽咪點樣點，跟住咧我仲嘗試即係問佢到底佢落機想食乜嘢啦，但係跟住佢就唔知，即係我就講到好似完全唔關我事咁樣，但係其實 little do you know I'm here to pick you up。佢到底會係咩反應？不如你估一個，我估一個。你估下佢第一句會講啲乜嘢？點解嘅？我都覺得係，我會嚇點解嘅咁樣咯。我會覺得佢係，我要扮埋佢個語氣。佢會點解嘅？跟住之後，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喊咯，但係我好希望佢會眼濕濕嘅同我講點解嘅咁。你覺得咧？除咗點解你要扮埋個語氣，就係 exactly 你講嗰個。Oh my god！坐我哋兩個都係估同樣嘢，咁真係冇嘢讀。OK，anyways，跟住仲要同你講咧 ，Albert 係知㗎，除非佢唔記得咗。I love you。好想快啲見到你，每日都好想快啲見到你。好啦，到時有咩 update 再同你哋講。唔好嬲我今日係6月22號，咁咧距離
Wing 到嘅嗰一日咧，就仲有1個禮拜多2日。I'm so excited！ 但係咧，點解今日要拍咧？就係因為我就 plan 緊一個行程啦。我琴日咧就 text 咗Wing 嘅男朋友傾下咧，佢就無啦啦話：唉，我哋班機俾人轉咗啊！我哋而家要喺 Vancouver 轉機咁樣。哦，好啊，冇問題啊咁樣。咁跟住我就突然間問起佢有冇我爹哋個 contact 喎。咁我就因為佢接機嗰個係我爹哋咁樣。咁我就不如我 send 定爹哋個 contact 俾你啦咁樣。咁我就 send 咗啦。但係我就突然間諗起，如果我唔係 send 俾榮榮 send 俾你，咁樣榮榮咪會有可能知道，即係點解咁奇怪嘅？點解你會有 share 爹哋 contact 咁樣？咁我就等我自己再 send 多次俾榮榮啦，即係求其當係一個好 random 嘅 thought 咁樣就你有冇我爹哋個 contact 啊？冇我 send 俾你啊咁樣。跟住之後咁佢冇啦，咁跟住突然間咧佢就下一句就問我，咁我係咪應該而家 contact 佢哋啊？我真係好，我而家要扮唔知發生咩事先。但係其實我已經知道佢點解要 contact 佢哋噶啦，因為佢班機轉咗。咁但係因為呢件嘢咧係佢嘅男朋友話俾我聽噶嘛。咁如果我知道，咪真係好似我點解會知道咧？係咪？我即刻點解嘅？佢就係啊，唔記得同你講啦，我哋班機俾人轉。哇，好彩我執生執得快。好好笑，我真係覺得要去呃你個 best friend 係一件好難嘅事。Cause I just want to tell her so badly, you know, like 我乜都話俾佢聽㗎嘛，但係突然間唔可以同佢講，我要同佢男朋友講啦。跟住佢同我講嘅時候，我仲要扮唔知發生咩事。I'm so sorry， 我良心受責備㗎，你唔好怪我。我琴日都問咗佢男朋友，我話你估唔估到慢慢見到我個反應會係點？你估下佢會唔會喊？跟住佢話我都估唔到，可能佢會呆咗。跟住點解嘅咁樣咯？咁所以咧，而家有3個人都係估點解嘅咁樣嘅反應。咁到時睇下係咪真係咁樣反應。個 update 就係咁樣啦。如無意外，應該我 pack 行李嗰日見。好，再講，拜拜。OK， 今日係6月29號，即係咧我仲有2日就見到。跟住琴日咧，我同榮榮 text 嘅時候咧，好好笑啦。佢就講開即係佢就嚟啦 ，can't believe it 咁樣啦。跟住佢就係啊，好 excited 啊！你快啲過嚟啦咁。我就話 soon enough you'll see me。佢就快啲過嚟啦，喊過嚟。like 好快㗎啦，好快㗎啦，好快嘅意思係2日。攞個風嘅殘葉出嚟。我哋而家去 Calgary， 跟住聽日就上機啦。I mean 唔係我哋，係我。你係咪唔開心啊？好唔開心。I'll miss you。係啦，但係咧，我哋而家前面有2個係好響，但係我哋前面咧有2個好重要嘅 guest 啊，你睇下，勁誇張啦佢哋。我哋去到 Calgary， 再同大家講啦，或者我聽朝先至再拍啦，可能。好啦。拜拜啦，我掛住你㗎，2個禮拜後見。好，我已經到咗 Toronto as you can see。Hello。榮榮嗰班機咧，佢仲係咁不停 delay。佢哋而家係3點半先會到 Toronto 啦，凌晨。咁所以而家咧，全屋嘅人都基本上要揸車嘅，係啦，嘗試瞓覺。咁但係咧，我就睇住嗰個 flight 嘅情況啦，其實都好快到啦。如果佢係真係班機。如果佢真係班機就都係嘅，
真係唔知佢會唔會喺個機場瞓着咗啊！唔會啦，唔係不過因為佢哋嘅 WhatsApp 係單剔嘅，所以應該係希望係咧，但個 plan 係點樣咯？冇啊，咪我哋出去先咯，佢見到我哋先，然後先再見到家姐咯。我覺得佢會唔會冇位喊我哋？我哋而家 take 緊所有人嘅意見，佢會唔會喊？你覺得？哦，咁你使唔使 bet 啊？我哋嘅 bet 冇 bad 喎，因為大家都覺得佢唔會喊。我哋嗰個哦我哋暫時每一個人嘅 predictions 都係吓點解嘅咁樣咯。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喊出嚟。 OK，好，你可以整一個 bar，你幾 confident。你嗰個嚇點我解嘅？有95%。 OK，如果佢喊嘅話就95%。係啊95%。你覺得？我都覺得佢唔會喊咯。我唔知，我覺得因為佢 drop 咗少少 hint 喺啲 message 嗰度，所以係即係我有機會係咁同佢講話 see you soon 咁樣。係咯，所以我覺得可能因為佢我今仲要嗌就打個電話俾佢，跟住之後我同佢講話我要翻工，所以我唔可以再打電話。但其實我係搭部飛機，係啊，跟住陣間見。係我哋陣間就先結果啊，係再講啦，拜拜。Hello，而家係凌晨3:29。而家咧就兩架車一齊出去機場，大家都瞓到懵下咁樣嘅狀態，不過唔緊要。Prepare to be surprised。D for dog。係。係咪佢哋啊？係啊，嚟緊。OK， 你錄住咯喎。錄住。Your wish came true. Are you gonna cry? Yeah. Oh, I miss you. Oh. 哇！你竟然喊啊！我哋全部人都估你唔會喊，但我估中咗你講嗰句嘢。點解你會？哦，就係得咁多嘢咋？係啊。好啦，我哋快啲搬上車。我嘅家道係。攞翻嚟倒費。唔係，佢重點係咧。佢唔坐過山車啊！我就係 perfect 啊！有人陪我唔坐過山車。